播間嘅人，有冇經常啲頭唔舒服嘅，頭痛嘅你哋有冇浸過艾枕？平時瞓晏覺嘅時候，咁我尋日咧同大家講過，我呢度咧有個艾枕。艾枕係用咧我哋幾年嘅老艾打碎之後造成嘅艾枕，咁佢咧瞓幾日咧佢就會硬噶啦，因為佢吸晒我哋頭入邊嘅濕氣出嚟。凡係生個小朋友嘅，凡係我哋嘅中老年人，佢瞓得耐咧，佢就會幾日2日佢就會吸晒啲濕氣落去噶啦。我阿媽試過，然之後咧你曬翻佢，又用熱頭曬咗佢咧，佢又會好翻。然之後咧，你又可以繼續枕噶啦。如果你唔嫌麻煩嘅，你可以試下49蚊8。我本來咧，我尋日諗住晚上上嘅呢個嘢，咁咧然之後咧，佢唔肯送呢個嘢俾我。咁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有冇人想要？有人想要嘅，你話俾我知。因為呢個咧係真正嘅艾枕，佢好平嘅。咁呢嚿佢都要11、2蚊、14、5蚊噶啦，要靚嘅艾嘅。咁我咧今日咧喺直播間咧49蚊8毫子，咁一個咁靚嘅枕頭，再加埋咧再加埋呢個揼下嘅，咁你哋有人要嘅，我就叫佢攞50個出嚟，係送呢個嘢嘅，送埋呢個嘢嘅，好好聞嘅。凡係你頭暈個頭乜嘢痛乜嘢你咁樣嘅嗱，咁又得，條腰又得。我哋平時頭部咧有好多嘅穴位嘅，咁我哋平時攞呢個即係浸住呢個艾嘅時候咧，我哋嘅體溫咧會慢慢滲透落去，跟住通過呢個熱氣咧，佢會慢慢滲發出嚟，反滲透翻過嚟我哋嘅穴位度，係跟住令到我哋疏通我哋啲經絡絡。平時都有人艾灸啦，大佬平時你哋艾灸咧，你又炎熱又辛苦咯。咁我不如直接咁樣去瞓啦，佢會真係吸濕噶，佢係吸濕噶，艾呢係乾嘅。你吸2日，你攞出嚟曬，佢又攞出嚟洗嘅個枕頭我俾你睇睇嗰啲鞋係咪老艾嚟想要免費咁對唔住啦，土豪哥哥，因為人哋都要生活噶嘛，係咪先？人哋都要成本噶嘛。前50份有一嚿呢啲後邊嗰啲買係冇呢個嘢送噶，呢個都已經10蚊啦，為咗30幾蚊一個枕頭，你買乜鬼？你買乜鬼？50份咋得？嗱，俾你哋睇睇你平時如果自己買艾草你都要幾蚊一斤係嘛？咁你而家呢個係曬咗乾嘅，曬咗乾之後幫你整好晒，跟住再裝好咁靚嘅枕頭，先至49點幾係嘛？好靚噶，全部都好靚噶，艾心都已經喺度艾心如果你覺得重嘅，即係如果你覺得係太過高嘅，因為佢係7厘米高嘅。如果夠噶啦，啱嘅，我話俾你知，啱嘅，梁仔，我阿媽用過，我阿媽咁奀，佢都試過啦。啲老人家佢都叫我買好嘅，因為我當時咧，我叫佢送翻嗰個乜嘢俾佢嘅，送翻呢個艾取。呢個都係艾取嚟㗎，艾取嚟㗎，呢個都係艾取嚟㗎，呢個都要10零蚊啦呢個係大品牌嚟㗎唔係品牌仔嚟嘅。你拍咗一個係咪？拍咗嘅話俾我知啊！你哋平時咧屋企一般你都可能有軟枕嘅，咁但係咧你正常嘅每一個人咧都要配一個硬枕，因為硬枕嘅話咧你有時你不如等我講啦，好唔好啊？你嚟講。因為硬枕咧，佢係咁樣嘅，你自己拉翻啲出嚟，你覺得高嘅。因為硬枕凡係老人家咧，佢唔適合用軟枕嘅，因為條脊咩椎嗰啲唔好。應該我哋係用軟枕嘅，唔係用硬枕嘅，唔係用軟枕嘅。嗱，佢平時咁樣揼咧，你仲好過平時去按摩好舒服噶。我唔係同你講笑，真係好舒服。你尋晚拍咗啦，係咪？同埋呢個艾枕我再講下啦，因為艾枕嘅話咧，佢係純天然嘅艾葉嚟嘅，佢呢個艾葉唔通嘅，佢已經係曬咗乾噶啦。佢艾框佢都有個艾嗰個頭都有嘅，靚到。冇錯。跟住同埋咧，你哋平時如果係浸得耐有時你覺得佢貼咗落，即係塌咗落去咧，你攞出嚟曬翻下就得噶啦。有人話用耐咗容易出艾油，整濕床你要曬先得噶喎，你用2-3日。唔係話出艾油，佢呢啲本來就乾嘅，然之後咧佢吸咗你頭個頭油同埋條頸部咧，你有脂肪噶嘛，佢會吸晒你條頸嘅濕氣出嚟。你放喺條腰嘅，佢會吸你條腰嘅濕氣出嚟噶。吸咗之後咧，然之後你放入去，放去邊度放去太陽嗰度曬完之後咧，你再攞翻去用。
佢係咁樣嘅，咁你就唔使成日去嗌救啦，佢亦都輕鬆，亦都要自在，冇好用。特別係加埋呢個，我哋晚上邊睇我直播，活動一下你哋自己嘅神經啊，呢啲敲下佢，跟住我哋啲穴位啊，通下佢咯。